非典型海鮮飯啊！歡迎翻嚟 Red 少齊齊煮，我就係 Red 少啊！咁今日會煮個非典型海鮮飯。咁點解係非典型啊？因為大家都食過皮啊，都幾複雜啊。今日我會教你哋煮個喺屋企好簡單可以煮到出嚟嘅。咁我介紹今日啲材料先。哇！佢想走喎，好似係。咁話明係海鮮飯，所以一定要用飯啦。咁呢個飯咧就唔係 Spanish 嘅 Bomba Rice， 我哋今日咧會用 Chinese 珍珠米。啲海鮮全部都可以喺街市買得，本地龍蝦1斤就 OK 啦，因為太大就擺唔到個煲入邊。魷魚、花甲同埋蝦、雞肉啦，我就用魚露、鹽同埋胡椒粉醃過啦。呢個洋葱啦，我就會擺落個飯度。呢個咧，我會用嚟熬啲蝦湯。Diced tomatoes、red pepper、蒜蓉、paprika、saffron、西班牙腸 chorizo， 可以揀辣定唔辣都得嘅。呢兩個 ingredients 咧係一定要嘅，因為唔加 chorizo 咧係唔夠嘢味嘅個飯。呢個 saffron 啦係會俾個飯一個好特別嘅味道，跟住會加啲顏色落去嘅。500 ml 雞湯。Bay leaves 5塊，同埋白酒啦，大約2-3杯嘅，睇你個烹有幾高定幾矮。首先咧，我哋會煮個蝦湯先。頭先啲蝦同埋啲龍蝦啦，我就搣晒啲蝦頭同埋啲殼同埋龍蝦腳，我哋先會煎咗佢，整啲蝦湯，跟住咧倒啲冰落去 to stop it from cooking。跟住咧，擺洋葱落去，幾塊香葉，啲冰溶完咧，見到啲湯會滾咗啲，咁就要轉去中火熬10至15分鐘。咁啲湯滾好啦，咁先煎啲雞肉啦。啲雞肉啦要炒到佢 brown 晒。咁不起啲雞肉，跟住咧就倒啲海鮮湯落去，小心熱啊，會彈嘅。跟住咧，我哋會用啲雞湯去撞啲海鮮湯。而家要撈起啲泡泡，見到啲湯開始滾嘅時候啊，就熄細啲個火。我哋會擺我哋個主角啊，其實唔使咁擺嘅。加咗 saffron 啦，會提升個湯個味道，同埋咧個顏色會變金金地嘅。啲蝦湯煲好啦，咁開始煮個飯啦。咁頭先啲 chorizo 啦，我就揀咗有啲辣，有啲唔辣嘅，切到好似一粒粒咁啊。先用啲 olive oil， 我哋煎香啲 chorizo 啦，佢會出啲油啊，會辣辣地、鹹鹹地嘅。會滲落我哋個 onion、garlic 同埋 pepper 嘅 chorizo 啊，唔好煎得太耐啊，因為啲味道啊會太長嘅。Season with salt generously， 跟住加啲番茄，撈勻佢，要擺個 bay leaf。跟住開始乾乾地嘅時候咧，就加你啲 white wine， 咁你點知係煲好未咧？啲酒會揮發嘅時候啊，啲汁啊會結啲嘅 ，then you will know。咁你見到啲水都差唔多冇晒啦，跟住倒晒你啲雞肉，撈勻佢先。跟住咧，倒晒啲飯落去。What you want to do here is 你想 toast 下佢，撈勻佢。
跟住 flat out the rice 就會平啲。And what you want to do here is 倒咗呢啲海鮮湯。From here, you want to even out, swirl a little bit. 咁啲水而家滾晒啦，我會擺我啲海鮮啊，龍蝦啦，啲花甲，啲蝦。同埋啲魷魚，跟住咧，你聞到有少少燶燶地味，記得熄火，跟住包錫紙，跟住俾佢焗。大約10分鐘啦，咁啊10分鐘啦 ，Let's see what we have。但係 wait， 我會加啲顏色落去先，擺啲檸檬 ，optional parsley、olive oil。咁呢個就係非典型海鮮飯啊！其實咧，啲複雜啲菜你都可以喺屋企整嘅，如果你俾啲心機落去嘅。我咧就用晒本地啲材料去整呢個paella啊！我都好肚餓啦。いただきます。delicioso. I think that's right. See you next time. Delicioso. You guys learned something from me? 記得CSL me.